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mus 啊。喂，今日嚟到第一次見啊，呢個我都係1:25嘅大模型啊，大家有冇見過啊？嗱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代理優先場新鴻基嘅千裕，咁陣間會大家睇3個示範單位嘅。出發之前提一提大家啦，如果大家對樓市資訊有興趣，或者想睇多啲唔同樓盤片，記得俾 like 同訂閱我頻道啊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出發。好，哇！我哋一入到嚟咧，先望一望呢個大模型先，1:25嘅大模型啊，可以好清楚咁望晒成個屋苑嘅規劃。3座樓呢度，中間係一個內園景啦。置身北部都會機遇，佔盡3線3站核心優勢。好多人可能會擔心一個問題，始終呢度因為唔係地鐵站，咁交通究竟方唔方便呢？嗱，放心大家，發展商佢已經做好咗一個呢度可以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去翻香港全港9個地方，譬如去福田，撳個掣，啊呢度就會 show 出嚟啦。有啲咩車，有啲咩交通可以過到去啦。你冇聽過香港人最中意好啦，譬如我要去中西區，喺錦上路站搭屯馬線，大概半個鐘。有啲乜嘢車可以過到去？而搭規劃中嘅中鐵線，因為呢度附近其實咧本身都已經有幾個屋苑嘅，有個議聯啦，同埋隔離有個山水營。咁其實巴士線交通網絡嗰啲好齊備嘅。搭車去翻錦上路站啦，同埋元朗站，講緊其實係幾分鐘嘅啫。咁本身門口屋苑門口咧都有幾十條巴士線嘅。咁我哋跟住再入去睇睇示範單位。好，我哋而家先嚟參觀第一個示範單位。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391尺嘅2房間隔。一入單位呢度咧，有個鞋櫃位。近年新鴻基啲裝修都類似啊，我哋由呢個馬鞍山嘅CVS啦，到早排荃灣嘅盈進，同埋而家呢個千裕，其實啲裝修都有類似。咁呢度先嚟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兩邊備餐區。好啦，我哋再出嚟大廳望一望呢個3合1嘅露台啦。好，房間391尺，呢間細房個面積都唔細啊。呢度可以做到一張4x6床，再加個衣櫃位嘅。洗手間，好，最後我哋嚟主人房望一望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咧，我哋睇到呢度，跟住我哋再過去睇另外一個示範單位。好，再嚟我哋參觀第二個示範單位，呢個咧同樣都係391尺嘅實用面積，呢個係有裝修嘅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入嚟睇睇先。同樣啦，鞋櫃啊、雪櫃嗰啲，呢啲係原裝交樓標準嘅。咁佢呢度做咗啲傢俬，擺咗啲傢俬喺度。開放式廚房就差唔多啦，都係咁樣。好，呢度擺咗啲傢俬喺度啦，咁我哋可以清楚睇下個客飯廳面積。好，跟住我哋入嚟房間望一望。洗手間，洗手間佢都做咗啲裝修。好，咁呢間細房咧，佢就做咗個玻璃嘅牆身，將個房門拆咗，做一個書房。最後我哋嚟主人房望一望。主人房呢度擺咗張4尺半床嘅，跟住呢度有個衣櫃位。好啦，呢個單位我哋參觀到嚟呢度。好，跟住我哋嚟到第3個示範單位，呢個咧係實用面積568尺嘅3房單位。
同兩房都係一樣啦。一入門口咧，呢度係會有個鞋櫃位嘅，隔離係雪櫃。呢個雪櫃咧，其實我不得不讚下。其實近年咧，好多時我哋睇啲新樓發展商咧，佢會做一個叫嵌入式嘅雪櫃嘅。咁變咗咧，如果將來我哋需要換雪櫃嗰陣時咧，就會麻煩啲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近呢幾年我哋睇呢幾個新鴻基嘅新盤啦，邵一思啊、盈進同埋而家呢個咧，佢唔會做一個嵌入式。咁變咗將來咧，如果要維修啊、保養、換雪櫃嗰陣時咧，就會方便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嚟單位睇睇先。568尺嘅3房單位，呢個客飯廳就闊落過頭先講好多啦。開放式廚房啦，都係廚房嗰個面積就差唔多大，個備餐區同頭先兩房單位都係差唔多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再嚟望一望個露台，一個3合1嘅露台。之後過嚟房間望一望先，3間房，呢個第一間房，房間嘅面積比我想象中大啊，500幾尺做3個房。好，呢度係洗手間。好，跟住呢度係另外一間細房。呢個房有兩邊窗嘅。最後我哋嚟到呢個主人房。好，主人房嘅浴室，500幾尺做到一個3房套廁嘅單位，3間房我睇落嗰個面積都唔細啊，頭先嗰兩間細房都唔細，咁呢個主人房更加啦，比我想象之中真係大好多，500幾尺，呢個500幾尺嘅單位。好，咁單位咧，我哋參觀到嚟呢度。好嗱，3個示範單位睇晒啦，大家覺得點呢？咁正式呢個千裕嘅示範單位咧，正式就會喺星期六正式開放俾公眾嘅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絡翻相關代理或者發展商。咁呢集咧，我哋介紹到嚟呢度，拜拜。